好，咁嚟到 Book Four Chapter Four 呢個第9題啦。咁呢條咧比較複雜少少喎。咁佢問啲咩咧？佢就話啦，如果而家我哋有個 heater，佢咧會出 P 咁多嘅 power，當佢係接駁咗乜嘢咧？接駁咗電壓咧就係 V naught 啊，個峰值電壓係 V naught 交流電。好啦，而家佢就話啦，假設啊，我哋同一個 heater 駁咗落去另一樣嘢，就係個電壓係2V 嘅直流電。咁啊問你咧，究竟咧佢消耗嘅功率係幾多？嗱，即係話其實而家係問緊兩嚿嘢啦，就係佢第一部分講嘅嘢，就係如果個 P 係乜嘢啊？就係佢功率 P，就係當你呢嚿嘢係接駁咗落去，個峰值電壓係 V naught，咁即係點呢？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平時做緊呢個係 RMS 嗰個先係個 P 啊嘛，咁佢俾個峰值嘅 V naught 你喎，咁所以啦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呢？我哋要做嘅就係點樣將個峰值變做 RMS 啊？就係個 peak voltage 除翻開方二啊嘛，咁所以呢個 P 就係 V naught over 開方二嘅二次除翻個 R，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 V naught 二次 over 2R，咁我哋就會知道啦，原來 P 咧就係呢一嚿嘢嚟嘅。好啦，咁就問你啦，新嗰個係乜嘢啊？好啦，新嗰個係一個 steady 嘅 DC，係一個 steady 咗嘅 DC supply，兩個 V naught 嘅。咁呢個 P 係乜嘢咧？就兩個 V naught 兩個 V naught 成嚿嘢括住嘅二次方除翻個 R。點解今次唔使開方二啊，Sir？咁點解唔使開方二咧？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因為今次你係個 steady DC。如果你係個 steady 嘅 DC 嘅話，其實我哋會知道你係唔需要咧去做任何嘅開方根嘅，因為佢已經係固定值嚟㗎啦。即係話佢根本冇峰值呢個概念，佢冇最大值，冇最小值，佢係一個固定值就係兩個 V naught。所以呢個係咩咧？就係4個 V naught 二次除翻 R 啦，可以4個 V naught 二次除翻 R。咁啊，究竟呢個係幾多 P 啊？呢個 P 係幾多嚟啊？幾多嚟㗎？咁我哋咪執一執個樣咯。咁其實佢係咩嚟嘅咧？佢就4乘2啦，再乘翻 V naught 二次 over 2R 啦。佢係咁樣㗎嘛？呢個。咁其實呢個係咩嚟㗎？後面呢一嚿嘢咪就係個 P 咯。所以呢個就係8個 P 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唔用呢個方法做，咁都唔會話做唔到嘅。即係你唔用呢個方法做嘅時候，咁你咪試下用 P prime 除 P，就等於翻啊 P prime 就係4V naught 二次除 R，成嚿嘢再除 V naught 二次除 2R。咁呢樣咧都會計得到咧，就係 P prime 除 P 啦，等於翻啊 4V naught 二次除 R 乘翻 2R，V naught 二次。咁於是乎約。咁你揾到 P prime 除 P 咧就係8，咁於是乎 P prime 就係8個 P，咁所以咧都揾得到答案咧就係8P，答案咧就係 D dot。咁但係後面嗰啲嘢咧就牽涉到咧你哋數學本身咧強唔強啦，咁呢樣嘢咧就需要少少時間咧去操練翻嘅。